我哋有請演揚法師。大家好，當日咧 Patrick 好客氣咁樣邀請我講呢個講座，哇！我幾開心啊！喺香港再冇人請我演講噶啦，你知唔知？佢竟然請我喎，咁我梗係應承啦，冇諗過自己唔得嘅嚇。直到最尾嗰分鐘我都話得嘅，到最後。佢今日成日未咳過㗎，佢嚟咗呢度咧，你啲掌聲太犀利，啲能量好勁。低音啲咧就冇事。係啊，低音啲就得嘅。低音啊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，好似嗱，預先講明啊，我好夠氣嘅，我就住嚟講嘅啫。到最尾我真係知自己講唔到啦，但係又唔想一個咁好嘅檔期嘥咗佢。於是，我第一句問佢，佢冇諗過第二句就應承咗啦。呢個第一句要多謝，佢真係專程翻嚟，一講完佢又走㗎啦。呢個第二個多謝。我今日出嚟咧，第三個咧就要多謝大家，同埋冇喺現場出現過嘅。我嘅醫生好奇怪，雖然我有食藥，我係一個好聽話嘅病人，但係你好多真係好快喎。我心諗 ，of course， 因為佢哋唔知我背後有幾多人每日為我做幾多嘢。我真係好感恩，好感恩各門各派、各宗教嘅人，每日為我誦經拜佛放生，到而家為止，因我而放生嘅生命超過200萬條啦！我無以為報，無以為報，到我好返之後。再搏過，唔好咁搏嗬，係搏，唔好咁搏，係咪咧？想當日我喺幹事群組裏邊 WhatsApp 裏邊講我嘅病情，話俾佢聽。醫生而家要我做一個詳細啲嘅檢查。醫生話根據佢咁多年嘅經驗，我極其量都係肺癆啫，應該冇乜機會係肺癌。咁於是我哋嘅幹事，大學方中心嘅幹事就喺群組裏邊，大家一齊祈福，希望師傅係肺癆，希望師傅係肺癆。希望你係肺癆。但係佢哋祈福咗一日，終於人話：喂，有冇搞錯啊你？望師傅肺癆，跟住望師傅好冇事噶嘛？係噃，嗱好彩中半途而廢咧，個結果咧就冇啦。於是咧，我真係唔係肺癆，不過係肺癌。咁喺我嚟講，喺我自己嚟講，肺癌同肺癆同肺病同冇病，冇乜分別嘅啫。你睇下我行得係咪好瀟灑咧？講俾大家聽，我病咗之後冇行得咁快，做俾你哋睇，亦想你哋安心。原來當一個人你想你病，佢就係病嘅；你想你好，你話你自己冇事嘅話，佢全身毛管細胞，佢會信你嘅，佢會聽你指揮嘅。我一路都係咁樣講。不過外邊嘅風言風語謠傳咧就實在太多啦，
起初我唔理嘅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冇機會同你講，我真係唔知啊！我真係冇機會同佢講。你知唔知我同佢講唔到嘢啊？我淨係知道咧，有一日有個人送檸檬蜜糖嚟俾我，佢師傅送俾你。我知道楊師傅入咗醫院飲唔到，我話嚇，佢送到嚟屋企，我楊師傅入咗醫院，邊個話俾你聽？我個師兄咧，你師兄，我話呢啲師兄我識噶嘛，識噶。佢話楊師傅入咗醫院，我楊師傅而家喺屋企，係啊，啱啱食緊飯喎，我哋嚇，即係真係謠言㗎嗬。係啦，一就話我入咗醫院啦，跟住就話我病危啦。嗱，我一發現有咁樣咧，我就知情況嚴重啦。聽住啊，係由位出家師傅同我哋感情都幾好嘅，佢寫個 WhatsApp 俾阿船師傅、演船師傅，聽住啊，好傷感咁問：請問楊師傅嘅大殮日期係幾時？大殮日期，咁我就開始，我就話唔得啦，我一定要行出嚟辟謠。如果唔係，萬一有朝一日，我夜晚見到你，你一定話鬼啊！鬼啊！我唔得唔得。於是咧，我就決定喺我中心嘅網頁啊，同埋喺大國嘅 Facebook 內唔中散播一啲我啲消息，仲驚人哋以為話，誒嗰個係假嘅。於是咧，影埋相係咪？真啊啩？啊，以為咁都係真。點知你又知唔知？唔知，你梗係唔知啦。到前嗰段時間，有人考慮咗2日，終於忍唔住都要問我，因為對方追得佢好緊要。又係有一位法師啊，揾人揾嗰位義工，話有嘢要同佢講。咁啊，於是大家接上咗啦。咁嗰位居士就話：嗰位師傅啱啱喺我對面，你親自同佢講啦。咁嗰位法師就話：我係乜乜乜名，係邊間寺院嘅，曾經參加過楊師傅嘅法會。我想你轉達話聲俾佢聽。我知佢有個徒弟，佢喺度好放唔低佢個徒弟。我想你話俾佢聽，叫佢唔好再掛住啦。如果佢以後有乜事，佢個徒弟嚟我度啦。我未講完噃。我唔會管佢任何嘢嘅。佢個徒弟中意用乜嘢方式去弘法，由得佢。我只係協助幫佢照顧住佢啫。只係叫楊師傅安心，即係話要走就走啦，係啦，唔好喺度牽氣啦。要走就快啲啦。咁，哎呀，我聽到我更加要爭取一啲時間、一啲機會出嚟俾大家見啊。於是，我藉住團拜，我又要現下身；藉住呢個講座，我又嗌阿傑師傅俾我出嚟見下你哋咧。好想話俾大家聽啊！唔係因為習慣咗病，唔係，而係知道啊，病係一個過程，生命裏邊嘅其中一個關節。即使呢一個係一個完結，只要我哋曾經經歷過，只要曾經經歷過，都係一個經驗，都係一份感受，都係一個體會。有病於願足矣，無病更加於願足矣。所以喺我嚟講，有病同冇病都係差唔多。喺現在嚟講，我好自在啊！你知唔知？有專人照顧，專人服侍，食咩藥我唔知，我唔使嚟，師傅夠鐘食啦。咁擘大口飲杯水，咁就係嘅啦。其他嘢，所有嘢我唔使諗，而最重要嘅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平常平等嘅心。你唔好淨係求我一定要咁，一定要咁。人世間好多嘢唔到你講，我一定要咁嘅，啱唔啱啊？當現實生活唔到你諗嘅時候，你要祈求自己以後遇到任何逆境，遇到任何挫折，有能力
有方法、有勇氣、有愛心去面對、去接受、去處理、去放下，好嗎？再一次多謝大家，祝福你哋如意吉祥，身體健康。感恩咁多位法師，感恩溫暖人間。